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今日咧，我哋咧就去赤尾站嘅。咁赤尾站點去呢？首先呢，我哋搭呢一個嘅4號線去到福民站轉，然後咧轉7號線往泰安方向嘅，搭2個站咧就會去到赤尾站啦。咁由福田口岸咧搭過嚟咧就過9嘅。咁去到赤尾站咧，我哋就會出 D 出口。咁出到 D 出口之後咧，我哋直行轉左手邊有條直路咧，慢慢去行嘅。之後咧，我哋再轉右手邊咧，咁咧又有一條直路可以行嘅。咁行到去咧馬路附近咧，咁咧就會見到咧有蜜雪冰城啦喺你哋嘅右手邊啦。而左手邊咧就有一間好大間嘅 Walmart 超市啦，沃爾瑪超市，仲有咧一間買零食嘅好想來添。一路直行，你會見到呢度有蜜雪冰城啦。右手邊咧就有一間好大間嘅沃爾瑪 Walmart 啦，而右手邊過一條馬路咧就有一間零食店好想來。之後咧帶大家去食嘢先，咁我哋咧喺永和豆漿呢度咧過咗條馬路咧再繼續直行咧就會有一間腸粉店嘅，咁呢間腸粉店咧都幾好食嘅，咁咧就叫做普寧第一腸粉。呢間1號普寧腸粉呢啲腸粉咧好特別嘅，都幾好食嘅，咁呢個餐牌就影咗俾大家參考啦。咁佢啲花生豆漿咧同埋熱茶咧就係任飲嘅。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土雞蛋腸粉啦、肉腸啦，同埋一個嘅蝦餃嘅。之後咧，我哋咧就去蜜雪冰城咧食3蚊嘅雪糕啦，飲咗爺爺拿鐵同埋3瓶爆爆奶茶嘅。最後尾咧，我哋咧就會去行沃爾瑪啦，咁一齊睇下沃爾瑪有咩賣啦。咁我哋覺得必買嘅咧就有幾樣啦。咁首先咧就有6個9嘅提子麵包啦，然後咧仲有9個9毫9嘅6個葡撻。9個9毫9有6個嘅牛角包，9個9毫9有8個嘅老婆餅，9個9毫9有3條嘅鮮奶油卷，5蚊2條嘅油炸鬼，10個9有1袋嘅3全罐湯水餃，6個6一盒嘅港式鹹蛋黃焗泰蝦，同埋3個3嘅蘇式鮮肉餅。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